哇！我哋又嚟食飯啦，咁啊飲個湯先啦。係啊，好味。阿大師，你又叻啦，而家夠火爐喎。夠火爐啊，係啦。我哋又影下呢個先。哇！不過咧食嘢唔好影住我，一陣間自影。係啊。哇！今次係第三日食鱔喎，你睇下啲鱔幾大條。我要嚟食屎。我食咗2餐喺度，係咯。嗱，阿肥仔又中意炒蛋，唉，嚟埋個涼瓜牛肉，你睇下幾豐富。阿肥仔夠唔夠㗎碗飯？使唔使嗌多碗啊？係啦，嗱佢又減肥食半碗，我又減肥食半碗，哇！碗飯幾大？夠你食喎肥仔！哇，肥仔！哇！食慣啦！哇！梗係食咗先講啦，我餐餐食得好清㗎，一出嚟食飯你睇下幾放肆！哇！啲白鱔啊，點解白鱔先啦？因為啲白鱔幾滑？係咯。哇！食到你睇下你好似豬咁啦！哇！嗱，哇！呢個小島